大家好，我係竹山佛大電子公司噶。我哋依家嘅展會係5月27號。之後呢邊咧係我哋嘅充電樁，我哋有好多嘅模型，比如話呢份就係我哋自己開嘅模型。之後我哋呢邊我哋嘅呢個充電樁咧係有 WiFi 功能嘅，之後你可以連接手機啊，之後就可以連到呢個充電樁上面，就可以知道你充咗幾多時間，要咩時候充到咩時候，之後咩時候停都可以去設置嘅。之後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啲充電線，比如話呢啲係我哋嘅歐標雙頭倉。之後咧呢落邊咧你睇有各種唔同顏色可以配你唔同顏色嘅車，就會更加嘅好睇，係咪？之後呢邊咧有我哋個延長線，呢個延長線咧係比較大功率嘅。之後係呢邊係特斯拉轉特斯拉嘅，係冇錯。之後咧仲有呢邊我哋嘅轉接頭，我哋呢個轉接頭咧都係有開自己嘅模型嘅，有好多唔同嘅模型。之後有歐標轉美標啊，比如話直流噶、交流噶，我哋都有嘅。你睇，呢邊係都係有唔同嘅模型嘅，係。所以快啲過嚟啦，我就喺呢度等你啦。